都唔知今日去邊啊。咁點算啊？你都冇話俾我聽。咁我哋而家就俾個 surprise 先 ，OK？ Let's go。而家你去緊邊啊？接埋呢有 capybara， 睇緊個 capybara。係咩？話咩係咩啊？我唔知道。Is this 機場？呢度唔係機場啊，呢度火車站啊。好緊張，好興奮。我唔知嘅，我唔知，但係我又好興奮。係咯，就係唔知點解唔知你又好興奮喎。我就係話帶佢出嚟咋。係收農夫。要收農夫？ Yeah。邊度有農夫啊 There。我哋喺出面㗎。睇。聽下，聽唔聽到？我只想聽你講係乜嘢？學海無涯，你係識呢隻係嘛？就係4、5、6 wing，就係4、5、6 wing，係。同埋麥玲玲，風生水起。全部認識嘅歌、好熟嘅歌都中意。我哋喺出面睇下聽唔聽到好嘛？大神！又係佢，好嘢啊！喂，似佢，好開心啊你！喺出面你都咁開心，你傻咗啊？起碼都有得聽咯。唔知聽唔聽到㗎？我哋去一個睇下聽唔聽得到。頭先你有留意人哋着嗰啲衫咩？係。係呢次演唱會啲紀念品嚟㗎係咪？係。你知唔知頭先一路出門口咧，我一路幾想。我有諗過係咪農夫演唱會？點解你會諗咧？唔係 Stranger Things 嘅話，我諗係農夫。關咩事啫 ？Anna 喺出面咧，我都係驚聽唔到喎。不過我哋係入去聽咯。How？ Wait, how？ 有朋友幫我哋買到啊！我哋入去睇好唔好啊？好。開唔開心啊？你第一次睇演唱會係咪啊？咁緊張，所以唔俾你知啦，你知 surprise 嘛係咪？ You say that we won't go because we didn't. 我真係買唔到㗎，朋友幫我哋買㗎咋。你淨係度 send 翻個 WhatsApp thank you 我朋友添嘛 ，OK？ 邊個 ？Who？ Alex 大神啊！係唔該唔該曬。唔該。識唔識睇個位係Hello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高攀啦！舞台呢度。45嘅，45行係 H 行嘅45。哇！地下呢度呢個46，嗰個40。I think。45啊，45跟住俾人啦。H 行。939495，開唔開心啊？係咪估唔到咧？陣間咧可以嗌，可以唱，可以企起身，可以揈手，可以叫，可以跳，可以好開心，但係唔可以咩啊？唔開心。係啦，唔可以唔開心啊，唔可以唔投入咯 ，OK？ 佢哋兩個你中意邊個多啲啊？思君。點解啊？唔係，你知唔知邊個陸永邊個思君先？陸永係你，思君係短頭髮嗰個。陸永點解係我嘅？因為你成日會係咩？有長頭髮有戴眼鏡啫。使用者。好開始啊！哇！有雞叫啦！哦，識曬啦呢間。雨不怕落雪也怕，落雨不怕落雪也全香港最好笑嘅演唱會啊嘛，笑啦！
在場有幾多女士喺度？咁多位女士，無論你係少女、中女定係靚姐，你都係我心目中嘅 dream girl。我要請全香港最 hip hop 嘅嘉賓。做學生要爭取時間，有幾多功課做得好。
可持續命。你話我似兩個巨星感應幾次落威，呢首歌我淨係認識得個6 swing， 我學得逼你講得我得，但係一定講得我得。Put your hands up！
咗呢個跳台，跳多次出嚟好唔好？嗱，不如咁啦，大家試下夾個時間啦。嗱，我一彈出嚟，你又彈起身，咁好嘛？全場彈下彈下，我一彈你又彈，你又好似興奮到好似，哇！成晚都未見過佢彈咁樣喎，好嘛？我哋嚟啦！嚟啊！俾少少演技啊，大家！我要你。我哋開紅館嘅密度咧，下次 M 俾你啦，到時你明㗎啦。多謝。真係拯救一個公司可能要白武士，但係投資一間公司就要黑武士。多謝古老闆，我哋公司會叫龍作天下，又有個天下，但係從來冇人問點解，因為我哋公司唔夠出名。點解我哋又要叫 so far so cool 啊？cool， 你知道 cool？ 夠講翻落去啦，我就忍唔住唱啦。但係你都識喎，你都識喎呢隻。神醉又醉，春秋都知天天地號令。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祖，萬歲千歲都會依你原來認做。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，別要到天命最高。你係咪識啊？呢個彩蛋開心啊！多謝。希樂，我想問你呢度好，今次有冇睇啊？好睇。第一次睇演唱會係咪啊？10個開心有幾多個開心？10個。好啦，咁啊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希樂，其實咧，我的天啊，琴日睇咗農夫啦，我哋叫佢幫手買嘢俾你，我哋買咗鎖匙扣，我哋3個人一個，但係要抽嘅，你揀先。媽咪揀一個。Can I open now? 你 open 先。就咁開嘅。I just open. 有字㗎，後面係咩？你會比你想象中更加偉大啊！媽咪係一樣，我咧，我唔同喎，我係我生命因你哋動聽啊！中唔中意啊？呢個就係我的天啊 Thank you， 我的天啊！呢個就係我哋今次演唱會紀念品啊！仲有個演唱會棒。熒光棒。好，真係拜拜啦，拜拜。
你總有一班 friend 咗一世，嗰種關係冇得取替，姊妹兄弟你一吹雞，飛到天腳底，飛到邊都即刻撲到落嚟。從前晚晚起碼見一面，仍然懶你玩到幾多點，日後日難碰面，要知你喺邊，要睇你 IG 有乜轉變。邊個 call 工作多，借口更多，邊個已經冇點睇波，邊個要出街先要問過老婆，呢個啱生咗，嗰個張單翻咗，我哋幾鬼生疏。約一次已經費事，約多次已經老年時。以前晚晚食飯都一齊，去到一個禮拜見一劑，再到一年見一年，要約到下年年底。唔係早走就甩底，敷衍老友有乜謂？要人齊係咪要等到其中一個喪禮？可唔可以唔好揸車摸下酒杯底？可唔可以麻煩你先生今晚先湊住個仔？不如放低個電話，認真傾下偈。OT 冇問題，在座咁多位等你出嚟。難得咁人齊，好姊妹仲有兄弟，今晚一於等睇做個歸位，若果到齊嚟一起俾啲聲勢。哦嘿哦，哦嘿哦。